Hello，大家好，今次睇和明苑和輝閣一個426尺單位，屬於高層單位，採光度非常之夠，亦都好開揚。業主係幾年前先裝修過，所以成個單位好新淨噶。咁你會見到呢，業主將呢個嘅洗手間呢就係封咗，方便翻成個整體嘅客飯廳更加好用嘅。咁亦都做咗獅字櫃啦，側跟亦都做咗一組鞋櫃。成個單位呢，基本上係攞個篋入嚟就住得㗎啦。你會見到啦，無論由大門至到係其他所有嘢都係裝修過晒嘅。睇一睇翻呢個嘅廚房同埋洗手間位置啊，經過改動之後，你會見到個洗手間就更加好用同埋寬敞嘅，採光度都好夠。依家係冇開燈嘅情況下，你見到成個單位都好光猛㗎。咁廚房亦都係一個大曲斜形嘅設計啦，亦都係所有嘢都係好新淨，保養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大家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歡迎你隨時聯絡我約睇啊！